10場橫跨2個演期嘅龍劍生李後廚，終於嚟到最後一場。喺度再次多謝10場支持我哋嘅觀眾，多謝晒。借呢個機會，我哋想多謝好多人。首先就係勞功高嘅激樂領導高潤權師傅，音樂領導佘家樂師傅，連同咁多位嘅音樂師傅嘅拍檔。另外，我哋要多謝嘅係有後台嘅金源服裝啦、廣興佈景、武術指導羅建明老師、大武老師、曾洪之老師。另外，我要多謝幾位內場嘅合唱，總共係有5位，分別係吳詠琴、鄭雅蕾、何嘉怡、黃玉華同埋陳景賢。我交俾紅色大戲另一位負責人梁偉康繼續介紹。我希望藉住呢個機會，代表台上咁多位嘅演員，尤其是我哋10位嘅主演，再次多謝心姐，多謝佢嘅指導帶領我哋，令到今次嘅演出係圓滿成功。18寸。其實我都冇諗過，我有機會同到生姐同台演出，咁所以接咗呢個期之後就緊張萬分，又興奮又刺激。咁啊，今日叫做安然度過，只有3個感字：感恩、感激同埋感動。咁呢次演出令我最難忘嘅就係、我覺得係每一位觀眾。因為我覺得每一位觀眾喺你哋睇戲嘅時候，你哋嘅反應同我哋台上各位演員係連埋一起，就係、同喜同悲。咁喺呢度多謝主上，多謝主上嘅演出帶領之下，令到我哋每一位演員嘅情感上都做到最好，嚟報答咁多位觀眾。第3位麥希。好開心咧！今次有呢一個機會啦，參與今次嘅演出啦，咁啊能夠同咁多位演員啦，同埋主唱一齊演出啦。咁咧南唐國主係好開心啊，能夠一齊演出。咁其實當中咧，即係都俾好多意見我哋啦，點樣去演繹啊、語氣啊等等。咁其實呢一啲嘅技巧咧，我相信唔係淨係呢一套可以用到嘅，即係往後嘅戲我哋都能夠用到嘅。咁啊，我自己覺得有句説話就係咧，即係快樂不知時日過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好少一套戲做咁多人嘅，但係原來咧咁快過咗啦，眨下就做完㗎咯喎！即係頭先我哋即使喺輔導門睇咧，都覺得即係好唔捨得啊，好想希望好快可以繼續。好啦，我哋請黃成斌。咁實不信，小弟有意識以嚟，第一隻喺屋企嘅 VCD 就係培生姐嘅《帝女花店》。我細都估唔到20幾年後嘅今日，我能夠企喺呢個舞台同培生姐一齊做對手戲，呢個機會真係好難能可貴。好多謝吳色麗，多謝主上信任。咁我希望培生姐繼續演出多啲，跟住我哋後輩可以繼續跟你學習。多謝多謝。我係拜山，想講感恩。首先要多謝嘅真係華光師傅，俾我嘅緣分可以同培生姐結同。真係多謝主上。其實我會覺得就係話喺培生姐嘅帶領底下咧，我真係好感受到個舞台嘅豐富。我自己做演員我都覺得每晚做，我自己都好激動，因為培生姐帶住我哋去做。諗起阿培生姐咧，有一次真係唔舒服，都要堅持同我哋排戲，排每一位嘅演員角色個重點，真係我哋袋咗好多錢落袋，亦都係上咗好寶貴嘅一課。我同阿培生姐喺舞台上咧都做咗好多次嘅演出，但係好遺憾，未曾同阿培生姐做過對手戲，我有少少失落，唔知有冇機會。最後我就恭祝培生姐好似《祝壽曲》裏面嘅曲詞，祝君和樂永遙康，康生同根康。黃哥，胡說話。今次好開心嘅，因為培生姐係我哋呢個戲行咧係一個好嘅演員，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前輩嘅。我同佢演出嘅我都第一有3個心情，開始係好開心啦，當然啦，第2個係好緊張嘅，因為咧我就未同培生姐合作過嘅，我衰咗唔緊要啊嘛，我驚培生姐嘅。到最後咧都係好驚嘅，真係喺佢身上睇到佢先係一個成功嘅演員，真係好
成功唔係只有一隻嘅，佢背後努力係俾人唔知嘅，係啊，真係一個眼神、一個助手、一個感情係好多精雕細琢嘅喺入邊，所以培生姐嘅成功係絕非嘅。最後祝願培生姐地緣再創新篇，帶領我哋後步再發新篇。我同阿康咧可以話唔識大氣係好榮幸可以製作到呢個節目。我同阿康真係一步一步咁樣走過嚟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冇觀眾嘅支持，我哋唔可以成功。大家都好多演員都講咗佢嘅心聲，都好代表我，但係我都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同鼓勵。即係如果㗎咋，如果大家唔好太期望，即係如果係有 DVD 嘅話，你哋即係如果有冇人支持咧？感恩上天喺我人生裏邊可以認識到跑醫，同埋可以同佢見到我。上天自有安排，愛錫跑醫嘅上天會安排機會俾佢繼續扶植我哋嘅。甚至係做完咗啲10場嘅李後主，去到呢一個時刻咧，我都覺得自己係好似發緊夢咁樣。我知道其實我自己嘅經驗係非常淺啦。我投身職業班嘅年資係好少、好短，所以無論我嘅人生閲歷同埋我嘅舞台經驗都係非常之不足。所以培生姐，就算你唔俾我講，都係要講。我要好衷心咁樣多謝培生姐唔嫌棄我嘅好多嘅不足同埋自戀啦。甚至喺排戲嘅過程入邊，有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都做得唔好唔好睇嘅，但係培生姐都會不厭其煩咁樣去示範俾我睇，同埋去不斷咁樣去鼓勵我。咁所以呢樣嘢我係唔知點樣報答，但係我會繼續努力咁樣去做好每一場嘅演出，希望可以有進步。咁係啊，都係好多謝華光師傅俾呢一個機會，我可以同培生姐結到呢一個緣分。咁係就係好似祝壽咁樣，只為心連痛惜，珍重此韶光。但願人無恙，地久天長。我唔講感謝培生姐，我講敬重你，愛你。新姐，同我哋講返幾句説話啊嘛。首先，我好想多謝華光師傅，多謝我兩位師傅任姐、仙姐嘅教導，好感謝。再落嚟嘅，我好想多謝我哋嘅團隊，無論台前幕後，所有兄弟姊妹，佢哋每一日睇見佢哋都係好努力、好用心咁去工作。台上嘅男女演員，無論戲份多與少，佢哋都好投入咁去做，睇見你都非常之感動。我相信呢啲就係大家嘅努力付出，大家嘅配合，先至可以做得到咁暢順，咁即係唔會完美。唔好講完美，仲有好多嘢要改善咁樣嘅演出啦。咁最重要嘅，我想多謝嘅就係每一晚入場嘅觀眾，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好多謝，而且喺戲曲中心露宿風餐瞓咗幾晚嘅觀眾，因為嗰幾晚實在太凍啦。我哋除咗感動之外，仲為佢哋心痛，希望佢哋大家身體健康。我相信有你哋嘅大力支持，我哋會繼續努力嘅。新年過2日就到啦，我預祝大家喺呢度同大家拜個早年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。要親嘅人咧都馬到功成，大家講話平安喜樂。
情人節快樂！